下一個我要介紹嘅咧，就係一個叫做倉管店嘅系統。咁呢個係適合咩咧？適合貨倉使用嘅。咁貨倉有啲咩特別咧？咁好多時我哋都會聽到話 ERP，咁但係ERP 其實只係一個名嚟嘅啫，淨係一個名，佢唔代表乜嘢嘅。咁倉用嘅 ERP 同外傭中介用嘅 ERP 同賣嘢個 ERP 係完全唔同嘅。咁倉有啲咩特別咧？我睇第一個畫面先，就係呢個嗱，呢個就係入倉嘅畫面嚟㗎啦，即係貨物入倉嘅時候要嘅畫面。咁營運一個貨倉有啲咩特別咧？就係倉佢收客人錢咧係收租金嘅。咁租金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佢擺咗幾多貨喺入邊啦，擺咗幾耐啦。咁幾多係用咩嚟定義咧？可以係 CBM，即係 size 啦，亦都可以係重量，係啦。譬如你一立方米嘅棉花同一立方米嘅鐵係完全唔同一件事嚟嘅。咁同埋，好似好簡單，我擺幾多咪乘翻日租幾多日咁咪得咯，好容易計啫。咁但係貨物其實有個特性就係佢係流轉得好快。佢今日10版貨，一百盒朱古力先算。咁樣聽日就可能會出咗50盒，後日又加翻30盒，跟住不斷咁一出入。咁究竟係點樣計算嗰個租金咧？其實係一個都頗為複雜嘅計算嚟嘅。咁喺呢個貨物入倉流程呢個畫面咧，咁就係由客戶通知或者係網上落一個 order，等貨倉知道幾時有貨將會入嚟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可能要有個人24小時坐喺個倉門口等收貨。咁呢個係唔可行啦。咁當然亦都可以打電話啦。咁但係作為一個公司，梗係要知道公司發生嘅咩事啦，唔想啲客直接揾啲員工啦。咁就亦都可以第二就係選擇貨物資料啦，知道入咩貨啦，跟住入咗之後就自動計算個 CBM 同 KG，同埋選擇貨倉，因為呢個客佢有幾層貨倉嘅，佢要揀下入邊個倉，跟住最後做一個入倉記錄，呢個入倉啦，跟住就係出倉啦，出貨個過程咧，又係由呢個客戶去主導嘅。佢幾時要出貨咧？通知貨倉，執好晒啲嘢，擺喺出貨嗰個 area，等個運輸或者貨車嚟到 pick up 啲貨，跟住亦都係要確認翻啲記錄係出咗啲咩貨啦。咁呢個就係實時個倉存嘅記錄啦。咁咧即係隨時隨地可以知道個貨量有幾多啊？擺喺邊度啊？咁同埋亦都會出 Excel 啊。咁方便大家同個客戶對數啊。因為客可能覺得我有10噸黃金喺呢度，但係你個倉係咪真係10噸咧？係多咗定少咗咧？大家係要即時要知道咯。咁呢個就係一啲貨物嘅交收記錄啦，係一個文件嘅列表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就係講緊倉租嘅計算啦。咁你見到其實佢一張單咧，其實唔係話好簡單幾個 item 嘅，因為佢有出入咧，咁佢就係要每件貨出入擺幾耐，個租金係譬如同一件貨都可以打散，係有幾多個 item。同埋就通常貨倉咧，佢出同入咧都有個 handling charge 㗎。咁 handling charge 亦都係視乎佢出入嗰個CBM 同埋個重量去計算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俾咗大家一個概括嘅理解啦，知道貨倉係點啦。跟住我哋亦都睇翻實際個操作咯喎。咁啊，交俾你 Oscar。係，咁我首先介紹介紹下下呢個呢個系系統嘅主統嘅主要流程啦。咁其實呢個系統主要拆開咗兩部分嘅，第一部分後端系統啦，就係講緊成個貨物入倉啊，之後有 inventory 啊，再出倉啊，跟住後續由 inventory 產生唔同嘅功能啊，都會喺後端系統度嘅。而另外一個就係一個客戶端嘅網頁啦，就俾
睇翻自己個倉存係有啲乜嘢啊，跟住可以落翻啲入倉單啊、出倉單咁樣。咁我哋首先睇咗後端呢個系統先啦。咁喺後端系統入邊咧，我哋首先就要有翻個客戶嘅記錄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啲好簡單嘅嘢，就係譬如聯絡資料啊，跟住後面會有翻佢一啲 default 嘅收費啊，即係譬如佢一開入倉單嗰陣，佢 default 係收月租定周租啊，幾多錢啊咁樣啦。咁都會安排翻一個網上嘅賬戶嘅，咁就俾翻個客喺網上面落 in 睇翻自己啲資料嘅。咁當有咗客戶資料之後啦，我哋就可以開一張新嘅入倉單啦。咁嚟到入倉單呢度啊，就填翻係要入啲咩貨啦，幾多件啦，跟住然後件貨佢會自動跳翻件貨係幾多 CBM 啦，同埋要揀翻入翻去邊個倉庫咁樣嘅。咁你填啲入倉單之後咧，即係填呢個入倉單嘅步驟，其實係喺 Office 同事做嘅。咁佢會將呢張入倉單編翻出嚟啦，然後 send 翻俾倉嘅同事，倉嘅同事就會處理呢張入倉單嘅貨噶啦。當我哋件貨入完倉之後啦，我哋就會產生咗 inventory 啦，咁都會有個版面可以睇翻 inventory 嘅。咁呢個版面就睇翻 inventory 咧，就可以睇翻譬如包裝啊，有幾多件啊？包裝即係講緊可能一箱啦，咁入邊可能有一箱入邊有唔同件數嘅，咁後面就係講緊真正個件數係幾多啦。然後就睇翻呢批貨喺個倉入邊佢總共 CBM 有幾多啦，同埋總共 KG 有幾多咁樣。同埋上面都可以因應翻唔同倉庫而顯示翻嘅，同埋都可以因應翻唔同客戶而顯示翻有啲咩貨咁樣。咁當我哋有咗inventory 之後啦，就可以做翻個出倉動作啦。咁呢個我哋睇翻張出倉單啦，好張新係。我哋而家整張新嘅出倉單啦，咁我哋揀翻邊個客啦，然後我哋就可以喺度 search 翻咧，佢有啲咩貨啦。咁譬如我呢個，我想幫佢出3箱90件咁樣嘅，咁我就揀翻用翻邊條 inventory 啦，喺邊個位置度出啦，咁樣保存咁樣，佢會自動幫你計翻用咗幾多 CBM 噶啦。然後撳翻保存咧，佢就可以正式出咗倉噶啦。跟住後續我哋睇翻啲 report 啦，咁啱啱 Ars 都講過就係有倉租 report 啦，係佢就顯示翻每張入倉單個收費係點樣啊，然後入倉單下面嘅 item 仲有幾多件喺個倉度啊，而收翻幾多租，咁佢可能唔止一張入倉單，可能仲有幾張入倉單仲有貨嘅，咁佢最尾就會計翻個總數出嚟，然後 send 翻俾客咧做翻個收錢動作嘅。跟住除咗倉租 report 之外啦，仲可以睇翻啲比較詳盡啲嘅 report 啦，就係譬如inventory 嘅 report 啊。咁呢個咧佢類似之前 inventory 版面嘅，不過佢就可以再進一步，就係做到就係可能截至幾時邊日嘅 inventory 咯，而唔係講緊實時數咁樣。截至1號，跟住仲可以睇翻啲譬如一件貨嘅交收記錄啊。係，就係講緊呢段時段入邊，佢每件貨嘅出入做過啲咩動作咁樣。咁除咗呢個後端系統啦，我可以睇睇個網頁嗰個系統啦。咁呢個就係網頁個系統啦。第一版就係講緊個客可以喺個網頁度睇翻自己而家 inventory 個實時數啦。一份俾個客登入。係，呢個係俾個客登入嘅。登入完之後就可以睇翻自己個 inventory 數啦，咁都可以出翻啲 report 嘅。
咁除咗睇 report 之外啦，仲可以落翻啲預先入倉通知嘅，即係譬如呢個 pre-alert stock in 啦，可以嚟到呢度撳翻呢個 new pre-alert 啦，跟住可以揀翻譬如嚟緊幾時會有貨到倉啊，跟住入翻啲咩 item 啊咁樣。咩係 pre-alert？pre-alert 係講緊有個客戶預先通知翻公司有啲咩貨入啦，要同公司講翻幾時入啦，要入啲咩貨啦，同埋入幾多啦咁樣。咁除咗 pre-alert stock in 之外啦，佢仲可以做咗個 pre-alert stock out 嘅，即係預先通知出倉嘅，都係一樣啦。有個客戶通知翻公司大概有啲咩貨要出啦，跟住揀翻譬如出邊啲 inventory 啦，出幾多件啦，同埋要填翻咧要送去邊度啦。咁公司收到呢個 pre-alert 之後咧，就會正式就會安排啦，同埋檢查翻倉入邊夠唔夠貨啦。如果夠嘅話咧，佢就會公司嘅同事就會將呢個 pre-alert 轉成一個正式嘅出倉單咁樣。係咁，我呢個系統嘅 demo 大概到呢度啦。OK，唔該，Oscar，係啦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咧，頭先講嗰個案例咧，其實係講緊佢 serve Nokia 同埋 Brothers 啦。咁我想提一提咧，就係 Brothers 呢個客咧，佢全倉嗰啲物件咧，貨值唔係好高，唔係好貴重嘅嘢，但係好珍貴嘅嘢，因為佢係存取一啲零件啊。如果嗰啲零件個倉存數一錯，一供應唔到啲零件嘅話咧，好多大型嘅機器都運作唔到嘅。咁所以佢哋個對嗰個準程度嘅要求啊，實時知道個狀況嘅要求係非常高嘅。咁所以如果佢冇一個相對應嘅系統咧，係冇可能 serve 到呢個客啦。